喂喂，荷里活有間大酒店，有3個肥婆啊學踢波，你又踢，佢又踢，卒之就踢咗落河。你想執返個波，我幫你執個波啊！我飆落去水，雙手攬住個波，浮上去水面，佢捉住個波。佢個心想話接住，點知佢叉錯腳落河。我望救佢命，驚佢又砸死我。揾多2個肥婆合力去拖，好彩又救醒咗。你哋玩呢波，應該要小心噃。喂，肥婆啊，你冇嘢啊嘛？冇嘢，哎呀，個衰佬係撞鬼啊，喺度搏懵啊！係咪咁㗎？抵死啊！係啦，我手摸佢大髀，我真係佢乘機蝦人。係啦，喺度呢度啊！佢想非禮你啊，真係。係啦，真係嘅，咁人之後約出嚟啊！唉，你咪救人啦！我都知道又唔救佢啦，所以我廣東人個俗語講得好啊，好心撞雷劈，一啲都冇錯噶。就係好似嗰個肥婆咁，踢波喺河邊踢，跌落河，係我救佢上嚟啫，都唔再話啦。救人一命啊，勝過7級浮屠，救佢上嚟仲話我非禮佢，你知啦，游水救人掹下撞下梗係有噶啦嘛。佢吱吱阿左，佢震囉阿疏，居然窒阿哥，都只為執個波。好彩我讀過詩書，不易發火，否則我又再兜腳踢佢落河。荷里活呢間大酒店，有個肥婆為咗學踢波，爭啲命冇咗。你哋玩呢波，應該要小心噃。